先，边位传媒朋友想发问呢？系啊，真系太紧张啦，未 ready 好啊，因为吓，同埋即系写咗太多嘢未讲啊，系啊，好惊讲漏啊，虽然都系最后都讲漏咗好多，系啊，好震晒，好兴奋，即系个心跳得好好犀利，系啊系啊，即系所以有啲语无伦次啊，系啊，啊多谢大家，呢度都有啲传媒朋友认识嘅，非常多谢你哋吓，都多谢大家辛苦啦，咁咪今日晏昼踩到而家，系啊。唔係，因為我真係冇紙啊！我屋企冇曬紙啊，揾極都揾唔到。係啊，我又攞張戲飛，唔係戲飛又唔夠大，得翻呢一張咁樣樣。係啊，係啊。新因為其實首先都第一次拍戲啦，仲要拍一個咁多演員嘅群戲咧，其實依個係對我嚟講一個好大，即係都幾大嘅挑戰啦，即係同埋即係喺一個咁密集嘅時間裏面要拍咁多嘢，即係裡面係好即係可能都好多場景同埋個元素都好豐富咁樣，咁所以要喺一個咁短嘅時間裏面要執行到呢一件事情，都係一件都幾難嘅事嘅。咁同埋仲有電影戲裡面咧有好多舞台劇出身的演員，怎樣令到他們成為特別是阿東和阿倫，因為他們其實都是即他拍攝電影的經驗相對少，但舞台經驗很多，但是我將他怎樣變成一個電影演員呢，其實都花了很多要花一些功夫，是啊，是啊，就是這樣，是啊，這個是這套戲的難度，是啊。我希望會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，即係都有幫助啦，可能對應該會對呢個導演嘅事業係有幫助啦，係啊，嗯。我冇乜點諗㗎，係啊，係啊，咁當然我希望我嘅演員啊，我嘅團隊都可以攞到多啲獎啦，係啊，咁我唔知之後會點樣樣啦，咁當然如果攞到最佳電影，就全世界即係全個 crew 全個電影都贏咁樣，我覺得呢個會係一個好開心嘅事情咯，係。都會開心嘅，即係都係我覺得對屋企人係一個交代咯，即係我覺得係因為好勇敢啊！我覺得我屋企人，我媽媽，即係佢俾我做呢個行業，一個可能係未必揾到食嘅行業，咁所以我係覺得我覺得係對佢係一個交代，我知道佢會好開心，係啊，嗯。係，仲有其他嘅提問？好，我哋再次恭喜新晉導演何卓天，恭喜曬。